冇咁大脾氣啦，真係大個女啦嚇。眾所周知啦，我兩個女就係我好嘅命根啦。由細到大，我幻想得最多嘅就係今日佢結婚呢個畫面。致我最親最愛嘅老婆鍾曉嵐，感謝上天可以俾到我哋咧喺啱嘅時候咧遇到你，又可以相識啦，去相知啦，直到相愛咧。假使耗盡今生，仍然不悔不計較。今日之後，你哋就開始咗第二嘅人生啦。要經營一段婚姻咧，從來都唔容易嘅。用心去愛你嘅另一半，用心愛你嘅家庭。假使耗盡今生，仍然不悔。其實當中我哋經歷咗好多嘅波折啦。咁好彩我哋都冇放棄過，係啊。咁我哋決定一齊去承擔我哋嘅將來，同埋去克服任何嘅問題。咁喺將來嘅日子，其實都係一樣。無論未來係點，再加速點樣都好，我哋都會努力去做好鍾曉嵐丈夫呢個角色。就算工作同埋喺工作同埋生活上，我都會互相協助、互相去分擔，同埋我哋即將就會展開我哋新嘅人生嘅新嘅一個篇章。咁我哋一齊期待，一齊去經營呢個幸福嘅家庭。我愛你，鍾曉嵐。